睇下依埲牆都好多黑色一笪笪嗬，就好似我返工咁樣。我而家依份工咧就做咗差唔多5年，咁最近就好想走，真係好想走，仲要係裸辭嗰種走，係但係壓力到咧，好似啲情緒一掂就會爆炸咁樣，即係明明咧可能之前一啲同類型嘅事發生嘅時候咧，你唔會情緒失控喎，但係而家咧嗰啲事一發生咧就會情緒失控，或者令到自己好唔開心，好唔開心。係咯，我決定咗下個禮拜就會辭職㗎喇。咁但係我今日都係喺公司忍唔住崩潰咗。或者呢個 YouTube 出現就係因為我想記錄返我諗住辭職或者去到之後再搵工嘅時候，我係一個點樣嘅狀態？我想記錄低我呢段時間係點樣度過，所以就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真係人生有時好唔容易，但係唔係應該，其實係會有解決方法嘅。雖然我而家好唔開心，但係我都好深信呢一種唔開心會度過，而呢一種事或者呢一種情緒都會隨住成長會慢慢改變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我都仲係好唔開心，但係咪要強行正面呢？都唔需要。其實唔開心咪唔開心咯，唔開心咪喊咯，有咩問題啊？完。